Hello，我係 Holiday，我係 Bobo 啊，好耐冇見。仲有敏敏喺度。Hello 啊，敏敏 ，Hello，我哋帶埋敏敏一齊去跑山。今日不過好簡單嘅啫，烏蛟騰郊遊徑，你 ready 好未？今日帶咗條新嘅頸巾仔啊，幾靚女啊！佢兩個啊，唔見咗佢哋啦。啊蚊蚊啊！唉，應該見到啦。呢個嘢，陳仔話曝光好好啊，好似唉，Bobo 佢行好快，一直都好勁啊！佢上山，我哋行咗16分鐘左右，純粹出身汗啊！同埋我哋嘅目標係天黑之前落山。冇問題啊！我哋其實跑幾個月前跑呢條路比賽係跑過，陳仔就着咗件衫，阿 Bobo 着咗啦，要除俾大家睇，咪除個袋啫。八仙嶺嗰次我跑第5噶，快過佢噶。佢係有落斜嘅時候快過我。係我落斜好快，上山。跟住我俾個阿叔頂住咗。關咩事啊？我個俾阿叔頂住，有技巧過噶嘛。唔識講啊，有陽光啦！陽光啊，太陽伯伯。係啊，喺前面，我望住佢哋跑，我就喺後面矮欄咁，不過唔緊要嘅，按住自己節奏。佢哋年輕啊，老啦我。全無景，好過冇啊！我要死啦！啊！我哋之前去嘅吊燈籠啊，嗰邊係，搞唔掂啊！八仙嶺我哋仲未行，八仙嶺行開 BBQ， 一直都未食到 BBQ。我啲體能真係差咗好多，啲大腿肌肉冇啊，上樓梯0啊！唉，做 gym 嘅嘢。係，我哋而家落山啊！慢。做咩啊佢？哎呀，影住佢食咩啊？草啊！草咯，成條草食咗落去。好煩啊！慢慢你唔准食草啊！行啦。知道。瞭望台，白烏蛟騰山火瞭望台。敏敏啊，又食草啊！行啦 ，go go go！唉，終於落山啦，到我叻啲嘅位置啦！上山我真係死啦！好啊！哇，有風景睇啊！你睇下。通常嚟講呢，影人哋跑步都係影嗰個勁過跑嗰個㗎。唔係，我唔夠你快同唔夠你技術好。不過我可以 multitask。嗰對 Nike 行山鞋同而家呢對 Asics 新嘅鞋爭好遠啦，咬地力爭好遠。係啦，成1000蚊對啊！嗰啲釘啊，都厚啲大粒啲啊，大佬。穩陣好多 feel 到。係啊，嗰日我行啊，腳趾公啊，腳趾尾啊，米實對鞋啊。咁你咪赤腳跑？要啊，就嚟攞實個腳腕啊！嗰日我就係落山嘅時候追咗好多個名次，上山呢真係唔得啊，可能真係要做 gym 先得啊！而家就係有肌耐力冇肌力，渣咗。敏敏呢就係咪都咁勁嘅？敏敏冇反應嗰隻狗，
佢已經忘我境界。係啊，佢真係好中意行山，唔係佢好中意跑山。跑平唔係叫行，跑平路佢唔係咁噶，跟得好貼噶。一上山咧，嘣一聲。好似野狗咁樣啊佢。哇！不過呢啲位線會改咗。哇，好正啊呢個位，好似自己好快咁啊！當你睇嘢越嚟越慢，就代表你越接近。喺呢度啦，就嚟塞住咧，人哋過又過唔到咁樣。睇啦，行啦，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危險啊！上次咧，我哋呢度已經係轉右手邊去終點啦嘛。等我拖翻住慢慢先，慢慢過嚟。啊，我哋仲要跑車路啊！跟住咧，啱啱我哋有一段咧係一啲幾座好大座嘅墳墓啊，跟住我以為我哋係咪跑錯路？係啊，嚇親！跟住我哋而家冇辦法底下係要跑沿住車路單線啦，單線唔好咁樣打開。我帶路啊，你再拉埋啲，慢慢縮短啲條繩。好，教騰方向，攞車，唔係泊車嗰一邊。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有回音啊！係啊，最後1K 啦。而家即係入黑唔晒就冇咁驚，但啱啱喺山嗰度落嚟最尾嗰段嗰100-200米熬晒青啦。因為上次比賽，因為呢個係差唔多臨近終點咧，又要掛住嗰個勝負，要追前面嗰個人，又揾緊終點喺邊，就唔覺眼啱啱嗰啲墳墓，啱啱就好大個，原來真係打攪晒。同埋大家知噶啦，呢條路幾咩噶啦，所以我哋安全到步，上翻架車，再講，加油啊！